今年廣東嘅荔枝咧真係又靚又平，應粉絲嘅要求，一於整翻餐超級正嘅廣東荔枝宴。唔單單唔係黑暗料理，仲好有創意，每一個菜寫身都有荔枝嘅清香，酸酸甜甜，超級開胃，啱晒呢個夏天。今年荔枝咧大豐收，食嘅都食唔晒，又唔襟貨。今日整翻個全荔宴，我哋先整翻個荔枝煲雞。嗱，啲咁新鮮嘅雞肉咧就唔使飛水啦，直接放落去。下上火咧落啲麥冬、淮山。再加幾粒紅棗，一次過倒滿農村山泉。一粒荔枝咧3把火，今日呢個搭配咧係補而不燥嘅，溫補啊！吸過大把煲滾轉細鍋煲40分鐘。但係依家教大家點樣剝荔枝啊！嗱，荔枝殼咧就苦嘅就唔好要，跟住攞條飲珍珠奶茶嘅大吸管，用尖嗰面吉入去，輕輕咁轉入去，跟住咧就可以將荔枝核攞出嚟啦。嗱，見到未啊？幾完整！今日嘅甜品咧係荔枝酸奶凍，做法好簡單嘅。喺荔枝去核之後咧，我哋將啲酸奶咧擠入去。嗱，記得要用啲老酸奶喎，即係結塔塔嗰種啊。之前放喺急凍度凍咗啲凍，咁樣比較容易凝固嘅。將啲酸奶全部擠入荔枝肉裡面咧就搞掂啦。想小朋友開心啲咧，可以放啲水果裝飾下。再放喺冰箱急凍2個鐘咧就搞掂啦。涼拌青瓜食得多，今日整個涼拌荔枝。但係青瓜笠住下咧就會射到到處都係啦。落荔枝肉、青瓜、芫茜，唔使拍台，落多啲蒜，食得酸咧倒多啲陳醋，調味具體配比睇屏幕，最後滴幾滴芝麻油，直接將佢撈均勻咧就搞掂啦。最後放啲辣椒，再加幾粒腰果，一個超級正嘅涼拌荔枝咧就搞掂啦。唔係黑暗料理啊，大家一定要試下，好解味嘅。跟住整個荔枝咕嚕肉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嘅。怕柴口咧，我可以揀啲豬頸肉，將佢切成粒狀就得啦。炸之前咧，提前醃佢，落半茶匙鹽，1茶匙生粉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油。咁樣醃一醃咧，有底味且滑啲啊！醃10分鐘之後，倒1/3碗土豆澱粉，再落2匙羹水，撈到呢種黐手嘅狀態就 OK 啦。6成油溫咧就開始炸，嗱，唔好成兜咁多落去啊，粒粒咁放，咁先唔會黐埋一嚿嚿嘅。炸到金黃卜卜脆咧就 OK 啦。先爆咗蒜片、洋葱，再落青紅椒收香嘅，跟住落荔枝肉，炒到出香味之後，落2條好嘅醬汁，具體配比睇屏幕。將炸嘅豬肉咧倒埋落去，嗱，唔使炒好耐嘅，炒到佢收汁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哇，正到飛起啊！荔枝咕嚕肉就搞掂啦，好啱夏天嘅一個餸。跟住整翻個齋菜炒荔黃，全部都齋嚟嘅。爆開蒜片之後，落粟米粒、荔枝同埋百合，開大火兜到佢脫身，再落飛咗水嘅蘆筍。原味咧好簡單嘅，1匙羹鹽，少少蠔油提鮮，少少生粉水，兜到收汁咧就可以上碟啦。跟住整個貴妃蝦球，相傳楊貴妃咧好中意食啊！嗱，我哋今日用啲新鮮嘅蝦仁啊，放鹽、胡椒粉同花生油，提前醃佢，出少少力水炸到佢起膠。爆開蒜片之後，我哋先煎蝦仁。嗱，背後開刀之後咧，一煎就會變蝦球啦。煎熟之後咧，我哋將佢裝起身，重新開我哋爆香啲芹菜，再落剝好嘅荔枝肉，嗱，啲荔枝汁都倒埋落去啊！大火收兜佢，調味落少少鹽，再落啲生粉水，少少蠔油提鮮，兜到收汁咧就落蝦仁。嗱，兜到收汁咧再上碟啊，唔使炒太耐㗎，超級清新嘅一道菜。嗱，食咁多荔枝怕上火咧，就唔使食荔枝殼嘅，我哋食鹹魚。首先將啲梅頭肉醃醃佢，放薑絲、鹽同埋花生油，再放一嚿梅香鹹魚，喺炒鑊上面加個蒸架咧就可以蒸嘢啦。大火蒸佢15分鐘就 OK 啦。嗱，跟住整個好有創意嘅荔枝煎蛋，我都係第一次食啊！將啲蛋咧打散佢，調味咧落少少鹽、少少鬆鮮先，再落切碎咗嘅荔枝肉，撈均勻咧就可以煎啦。落少少油咧就開始煎啦，開中火慢慢煎，唔好急住扭佢。煎到兩邊金香咧就可以上碟啦，好似披薩咁啊，好食又唔會味。蒸15分鐘咧就 OK 啦，淋少少頭抽咧就搞掂啦。咁你蒸出嚟梅頭肉咧都唔會肥膩嘅，超級餸法。做全荔宴點可以少得荔枝菌啊？啲荔枝菌咧喺荔枝樹頭下先有嘅。我哋原汁原味直接清蒸，乜都唔使放，水滾吸過大火蒸佢5分鐘，已經蒸咗5分鐘啊！最後我哋撒一炸鹽，再淋圈靚嘅花生油，就係咁樣撈乾咧，就叫油鹽蒸荔枝菌啦。咁樣可以最大程度咁帶出荔枝菌嘅鮮味。荔枝最簡單嘅食法就係呢個刺身啦，據說食起身咧好似三文魚咁嘅味。哇，真係好正喎！大家快啲試下。已經煲咗40分鐘啦，依家先放荔枝啊，唔好貪多，10幾20粒就得㗎啦。繼續煲多佢10零分鐘，又煲咗15分鐘啦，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呢個荔枝煲雞咧真係超級清甜，補而不燥。嗱，煮幾多餸都好啦，一定要飲湯先嚇。啲荔枝雞湯好甜嘅，爭你唔記得咗，冰箱仲有一個甜品啊，荔枝酸奶凍。哇，食起身好似雪糕咁啊，真係好正。哇，湯真係好甜啊！雞肉都好食，煲個湯嘅荔枝咧入口即化。
唔怪得湯真係好飲。呢個同荔枝有咩關係？佢生喺荔枝樹下。哦，荔枝菌啊嚇！我哋用荔枝燕係全部都荔枝，都係本地啲荔枝菌嘅。呢個又同荔枝有咩關係咧？解荔枝毒啊！哦，即係食咗荔枝咧，我哋要識鹹魚啊！呢個好食啊！我細個陣時咧，我媽就係咁整嘅。食咗荔枝多就要食呢個鹹魚啊！仲有鹹魚頭嚟煲湯滾湯，成身有蛋香味，可以食到荔枝嘅清香。一碎咗啦，唔係黑暗料理真係好食。好甜啊！我覺得幾好食，我覺得似甜品呢個。哇，好靚咁咯！你係酸嚟，我發現覺得你呢個未完全冰凍好好食喎，爆漿咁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特別，特別唔好食。唔係好食。今日綠色跟荔枝咧做咗咁多味餸啊！喺屋企如果荔枝多咧，擺試下整。